上星期咧好匆忙之間錄咗呢個 Goodcast 呢個 AI 平台嘅試用啦。咁不過由於我好心急想將條片咧分享俾我啲同事睇，咁所以咧連佢中段冇收錄到嗰個 listening 嘅聲音咧都唔知，要喺下邊嘅連結度補翻。咁今次咧由於我哋學校呢個 Goodcast 呢個 AI 系統嘅試用期咧聽日就屆滿啦，所以我梗係趁試用期滿之前，盡量試多啲佢唔同嘅功能。睇佢究竟幫唔幫到手啦。咁其中呢條片咧，我會試用3個功能嘅。第一個咧就叫簡報生成器，即係呢一個，咁就幫手做 PowerPoint 嘅啦。咁另外，自從呢個 AI 興起之後咧，其實我成日都想揾一個工具，就係幫手改功課、幫手改卷嘅。咁咧，我當然知道啦，中文同英文科咧有坊間大量嘅工具咧，幫手批改作文啦。咁但係譬如功課咧，譬如我哋有啲長答題嘅功課，咁有冇啲 AI 平台可以做到咧？咁我亦都會試用呢個 Goodcast 睇下做唔做到嘅。咁佢有2個工具可以做到呢樣嘢，其中一個咧叫評分助手。咁我試過評分助手咧，個回應係好快速嘅，但我發覺更加好用、更加詳細嘅咧就係呢個寫作精靈啦。雖然寫作精靈個名咧好似係幫手寫作啦，但我發覺原來佢愛嚟改功課咧係好用過評分助手嘅。咁呢個應該我哋都會試用一下啦。咁另外第3樣咧就係 AI 對我教學作出實質嘅改變啦。以前我嘅功課嘅答案，譬如呢張係我嘅答案啦，通常 MC 咧我就咁樣啦，列出佢啲題目同埋 MC 嘅答案啦。咁但係自從有咗 AI 之後咧，我可以每條 MC 咧叫個 AI 產生一啲詳細嘅解說。譬如呢度有 MC 嘅答案，但係下邊就係每一題嘅詳細解說。咁咧我亦都會試下用 Goodcast 呢個平台。睇下點樣落 prompt 咧，可以產生到每條 MC 嘅過程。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次呢條片嘅主要試嘅3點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先試下佢嗰個製作 PowerPoint 嗰度，睇下佢做成點。咁呢個就叫簡報生成器啦。咁我哋撳入去啦。咁咧有一啲需要你填嘅資料，咁譬如舉個例，我做一個咧教 Excel 函數嘅一個 PowerPoint，咁睇下佢做出嚟做成點啦。譬如我個主題就係做呢個 Excel 嘅函數或者 Excel 嘅 function 啦。咁然後重點就係我想主力介紹 Excel 裏邊嘅 length L-E-N 啦。left、right 同埋 mid 呢4個函數係點用嘅？呢4個提取文字函數嘅一啲示範啦。咁樣幻燈片嘅數目，譬如我要10張啦，然後選擇課程啦，咁就 HKDSE 啦，中4級㗎啦。然後選擇科目，咁你見到咧，佢有好多科目都支援嘅，但係出乎意料咧，佢呢啲有支援、有數據導入去嘅一啲科目咧，係並冇我哋資訊及通訊科技嘅。咁我唯有自己手動寫入去啦。好在佢仲有一格俾人寫入去。咁但係我相信佢裏邊有嘅呢啲科目咧，應該支援得更加好嘅。咁樣啦，而我輸出嘅語言就當然係繁體中文啦，就生成啦。好，咁見佢而家一路咧開始生成緊 slide 1、2、3、4咁樣啦。咁我哋咧就可以一路睇下佢每個 slide 所做嘅嘢啦。咁譬如呢張 slide 2就係理解呢4個函數嘅用途啦，然後有其他資訊呢一度啦。好，咁10個 slide 咧就已經產生完成啦。咁咧用呢個 Goodcast 平台，佢做咗一個 PowerPoint 咧，本身佢喺用咁短嘅時間咧做咗一個框架。咁我哋先下載咗落嚟睇下呢個框架先，咁就可以匯出至 PowerPoint 啦。咁啱啱下載咗個 PowerPoint 咧，我哋就睇下佢個框架對唔對路啦。咁就見到有呢個函數入門就係第一頁啦，然後最尾佢有個 reference 啦。咁我隨便撳開一頁嚟望下啦。咁譬如呢個函數組合應用，結合使用多個函數，例如 left， 然後有一啲例子。咁你見到咧，我只係輸入咗我要教嘅4個函數，佢就幫我做咗啲框架，例如常見嘅錯誤啦，呢個井 value 係點樣出嚟㗎啦，實戰練習、提取聖士啊呢一啲。咁佢有一個成個課堂嘅框架嘅 PowerPoint 做到。咁不過咧有一個缺點就係咧，佢冇圖嘅。你見到係一個咧清水嘅文字為本嘅 PowerPoint。咁咧當然啦，佢裏邊咧你見到我哋做完之後咧，下邊咧可以做呢啲圖片嘅。舉例，譬如我以呢個 Meet 呢個為例啦。咁呢一頁咧，
就有啲文字喺度啦。咁但係譬如如果你想要加圖片咧，佢呢度幫到少少手嘅。例如搣函數嘅應用例子咁樣啦。我打呢個，然後叫佢搜尋，咁佢就會揾到一啲咧網上面嘅圖。咁舉例呢一幅，咁我撳一撳呢個咧，咁喺個 PowerPoint 度咧就會有呢一幅圖喺度噶啦。不過你見到呢幅圖啦，當然純粹係一個裝飾性噶啦。咁佢會揾到一啲圖，睇下啱唔啱用。咁有2頁咁樣一啲圖啦。咁除咗喺網上幫你揾圖片之外咧，咁呢一粒掣就係圖片搜尋啦。另外佢亦都可以自己 AI 生成嘅。譬如我同樣呢一個搣函數嘅應用例子，我叫佢用 AI 生成。好，咁你就見到咧，佢要啲時間啦，然後就生成咗一幅圖喺呢度。咁當然啦，你知道咧，如果我哋喺呢個 AI 度咧要用中文，呢啲中文字都係有啲古怪嘅。咁呢個咧就係佢所講嘅一個生成例子啦。咁我試下，如果我用英文寫咁樣啦，咁我試下叫 AI 幫我哋生成，睇下又啱唔啱用啦。好，咁你見到佢都係嘗試用中文啦。咁另外佢呢度有一個起始位置啦、文本啦、提取長度，啲字係有啲古怪，但係大致上個概念都係同呢個搣有關嘅。咁另外我可以試多一頁啦。咁然後我哋再睇下佢輸出個 PowerPoint 嘅效果啦。咁譬如呢個 left 函數，咁我用翻佢原本呢個字啦，又網上搜尋啦。好，咁譬如呢幅係啱用嘅，咁我就撳入去，咁佢就會喺個 PowerPoint 呢度做啦。咁如是者咧，我哋可以喺呢度咧一路用 AI 嚟產生啲圖片啦，或者用呢個搜尋，然後可以匯出至 PowerPoint。咁我又睇下，如果匯出咗之後咧，佢嗰個效果係點樣啦？好，咁呢個咧就係加咗啱啱嗰2幅圖嘅 PowerPoint 嘅效果。咁呢一幅就有幅圖配埋俾你啦。咁就講緊呢個 left 嘅函數相關嘅一個 left 嘅應用，即係咧淨係抽走咗個名，唔要呢一個後邊嘅 title。咁用 left 係可以做到嘅。咁另外啱啱我哋產生咗嗰幅啦，咁就中文字的確係有啲古怪咁，可能要指示佢出英文啦。咁但係基本上可以喺好短時間之內咧，佢幫你設計咗個 PowerPoint 嘅框架，幫你入咗啲內容，有練習啦，有介紹啦，有常見錯誤啦，咁都係一個比較完整嘅流程嘅構思，咁佢幫你做咗啦。咁可以喺短時間攞咗個 PowerPoint，然後再自己做修改，加你自己嘅圖。咁呢個咧就係我覺得呢個 Goodcast 裏邊呢個 PowerPoint 咧，大致上可以符合到一個咧快速地基本做到一個 PowerPoint 嘅要求啦。試下第二樣就我頭先講，我一路揾緊有冇得幫手改簿改卷嘅一個系統。咁啱啱講過評分助手，咁如果你有機會試用，你都可以試用下佢。我覺得呢個反應係快嘅。但係如果講詳盡準確咧，我覺得呢個寫作精靈更好用。咁我哋一齊試下佢咯。咁咧撳一撳呢個寫作精靈啦。好，入到呢個寫作精靈裏邊咧，就會有問題同埋答案。咁首先咧，我預先已經做咗一啲問題，同埋揾咗一啲學生嘅答案，同埋我自己亂寫咗一份答案，然後試一試佢啦。咁不過首先問題呢度咧，我就會話俾佢聽咧，我有一個問題同埋有埋答案標準答案擺喺呢度，然後學生所寫嘅咧就上載喺下邊你的答案呢度啦。咁不過我哋一齊可以望下我哋嘅材料啦。咁首先空白嘅問題咧就係呢一條。咁呢條咧你見到我係專登攞相機去影相一條流程圖嘅題目。咁順便試下佢識唔識睇圖啦。然後下邊有啲回答題目嘅空間啦。然後有我嘅標準答案。咁呢個咧就我平時俾學生嘅答案。咁我就喺 Microsoft Word 嗰度咧 cap 咗呢幅圖片出嚟，然後又俾佢睇下。咁我先上傳咗呢2個先，就係題目連埋答案咁樣啦。另外我都話一聲俾佢聽啦，呢個係咩檔案嚟㗎啦，等佢知道對應要點樣處理啦。例如副檔係一條 DSE/ICT 嘅題目啦，關於呢個程式編寫㗎啦。另一個檔案就係標準答案，等佢知道呢2個係乜嚟嘅。然後呢度就係學生嘅答案。學生嘅答案咧，我就揾咗一個真學生嘅答案，即係呢一份咁啦，佢自己寫落去㗎啦。同埋我亂咁料嘅答案，試一試佢啦。咁呢個就係我亂咁料嘅答案。咁你見到2份我都係用手機影相嘅，我專登唔用掃描器咁高解像度，而係好快速咁影，然後上傳上去睇下佢影成點。所以你見到朦朦地嘅
考驗下佢。咁咧我就上傳呢兩份啦。第一份就係學生嗰份啦，第二份咧就係我嗰份啦。然後我都話聲俾佢聽，附檔係兩位學生嘅作答，咁啊分別兩個啦。然後就係揀課程同年級啦，佢係 DSE 啦，佢係中五㗎啦。另外科目一樣係並冇資訊及通訊科技嘅，咁我又自己打落去啦。咁樣啦 customer。咁跟住就係補充啦。補充咧我就對佢有要求啦。第一，我想佢咧幫我計每位學生喺呢啱啱呢個題目4分裏邊攞到幾多分。第二，我想佢為每位學生提供獨立嘅回饋嘅。我哋一路改，老實講呢個4分題，如果要改2個學生，真係可能10秒、20秒已經改完啦。但係獨立嘅回饋咧，就梗係花時間去寫啦。咁我睇下 AI 識唔識寫，俾每一個學生獨立嘅回饋。另外，我覺得更重要嘅就係，譬如改完一答啦，俾任教老師3點完善教學嘅回饋。佢識唔識綜合咁多份，然後揾出同學主要常犯錯誤，俾老師一個教學嘅回饋咧？咁呢啲都唔係我哋匆忙改卷期間咧，可以好容易諗到出嚟。要啲時間改完之後咧，慢慢翻看，然後再總結。咁我睇下 AI 幫唔幫到手咁樣啦。咁我就生成啦。好，首先我見到佢有一個咧結果產生咗出嚟啦。咁就總體而言，回答顯示流程圖邏輯有一定理解，但係仍有進步空間。咁我睇下佢講乜啦。好，第一個學生1就係我個學生，即係填嗰個啦。良好嘅部分同埋有待改進嘅部分，咁我睇下佢講嘅嘢對唔對路啦。準確答到輸出啦，正確指出流程圖嘅描述啦，準確辨認到同埋呢個邏輯錯誤係答得啱嘅，整體而言符合標準，咁讚賞一輪啦。好，睇下佢有待改進嘅事先。雖然答案正確，但係未有提供追蹤流程圖計算嘅步驟。如果展示埋個步驟咧，就更加展示呢個嚴謹態度。咁事實上，我呢個學生咧，如果你記得頭先我哋睇嗰幅圖咧，佢有寫到個步驟個流程，但係佢寫下咧就冇寫畫咗，咁係一個咁樣嘅啦。呢度佢咧本身係預備喺度寫嗰個一路做落嚟嗰個結果嘅，咁但係佢就話佢寫得唔夠齊全，或者見到佢畫咗啦，咁所以佢就話冇提供呢個追蹤嘅步驟啦。咁另外佢話微妙嘅邏輯陷阱咧可以加強，佢攞到4/4分，有個整體嘅建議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學生啦。咁另外我亂填嗰個睇佢講乜啦。良好嘅部分，你嘅15咧呢個答案係啱嘅。嘗試分析流程圖同埋錯誤類型。話你嘗試啫，但係即係唔啱咁解啦。好啦，然後就寫出去嘅錯誤嘅地方啦。第一個30點解唔啱？另外第二個交換2個變數，去睇下佢呢度所寫啊。交換2個變數，佢話呢個咧嗱，首先佢認到呢啲字先啦。交換2個變數咧係唔準確嘅，雖然喺裏邊咧係有做到交換變數。換言之咧，呢個 AI 話俾佢聽咧，其實佢睇得出呢一格就係交換變數，佢咧肯定翻學生識得呢個係交換變數，但係成個流程圖唔係，成個流程圖咧個目的係呢個。另外第3，我寫思想錯誤就唔啱，係邏輯錯誤咁樣啦，咁就話翻俾佢聽個結構啊，如此類推，咁咧俾學生個咧比較詳盡嘅回饋，然後有個整體建議啦。咁佢攞到4分裏邊攞到1分，咁就係邊1分咧？就係唯一嗰個15分呢個啱嘅，呢3個都錯，佢亦都準確判斷到佢哋嘅錯同埋點錯法啦。咁然後到我最重視、最睇重嘅對老師教學嘅回饋啦。例如我將我嗰30個學生嘅作答都入晒落去，然後叫佢淨係俾呢個教學回饋。照計咧，對於我哋派完功課之後咧，點樣執漏、點樣補充學生嘅教學咧，應該可以幫助到。咁我哋睇下佢所講嘅嘢啱唔啱啦。第一，澄清流程圖同埋預期嘅目標同埋潛在嘅歧義。第二個，加強流程圖追蹤，咁計啦。我有個學生佢個流程圖追蹤唔到，淨係以為嗰一格交換，咁佢就呢個啦。另外，細緻講解並區分錯誤嘅類型，因為我有個學生寫咗思想錯誤，
而喺程式編寫裏邊咧係冇思想錯誤呢個嘅，係有語法錯誤啦。佢呢度都有講到啦，邏輯錯誤同埋執行時錯誤就並冇思想錯誤嘅。佢提我有學生咧竟然寫咗思想錯誤，你要細緻講解並區分。咁我覺得呢3點咧都係對應到我學生嘅答題，而針對性咁俾到一個回饋。咁我覺得呢個相當有價值喎。咁所以咧呢個平台呢一部分咧，我覺得係收貨，佢嘅比分係準確啦。佢俾嘅意見係 valid 啦，仲有就係佢睇到我略潦草嘅字，佢都睇到。咁我覺得係都相當幫到手嘅一個。雖然佢嘅名叫寫作精靈，事實上我覺得係改善到咧老師俾功課，就算 ICT 科咧，佢都可以幫我哋批改同埋俾回饋啦。好，然後第3個咧，我會試佢嘅咧，就係佢對於每一條 MC 題目嘅回饋啦。咁咧，我會用呢個教師聊天嘅部分，咁叫佢幫我將 MC 咧逐題俾講解嘅。首先咧就要揀翻適合嘅 AI 系統。咁我睇咗佢嘅 demo 咧，佢就話俾我哋聽咧，原來呢個 ChatGPT 5咧，除咗5嗰個數值大啲，應該強勁啲之外咧，佢係可以喺互聯網上面搜尋同埋整理資料嘅。換言之咧，你可以用呢個 ChatGPT 5咧，叫佢幫你搜集由2000年開始至到2025年香港人用手提電話嘅數量嘅一個統計。咁你可以叫佢揾嘅，佢就會喺網上面揾最新嘅資料。而 ChatGPT 4咧就並冇呢個搜尋功能，所以 ChatGPT 4O 呢個咧回應係會快啲嘅。而 ChatGPT 5咧，因為佢要上互聯網揾資料，所以回應速度係比較慢啲。咁咧，我今次呢個咧係想佢幫手改 MC，所以唔使上網揾啦。咁我就會喺呢度上傳我嘅 MC 題。MC 題咧係咁嘅樣嘅。咁係一啲我俾學生嘅功課啦。咁有2版啊。咁你見到啦，我都用嘅格式就係有個框喺度咁，睇下佢知唔知呢啲就係答案咁。一個咁嘅2版嘅10幾題嘅題目啦。咁我就上傳俾佢啦。首先揀咗我要 ChatGPT 4先，然後咧就係我對佢嘅指示啦。咁首先咧，我話俾佢聽，呢度有19條 MC 啦。佢作為一個 ICT 嘅專業老師啦，請佢為每題提供答案，仲有每題大概150字嘅解說，就係我講最花時間要做嘅嘢啦。如果答案正確，點解係正確，同埋點解唔正確嘅答案，文字要有重點啦，仲有要包括題目嘅提要。咁呢個咧係方便學生咧攞住份答案嘅時候咧，有一個題目提要，唔使次次咧都要打開嗰個題目，而係睇到哦呢條咧係關於呢啲嘅，然後可以即刻睇下佢嘅解說啦，令到學生咧就算唔睇題目都估到佢核心要考啲咩啦。仲有係適合 ICT 學生咧自學閱讀嘅，咁呢啲就係我對佢嘅要求啦。咁我就試下佢出嚟嘅嘢啱唔啱？好，你見佢迅速咧就已經出咗好多嘅題目。咁我隨便捉一條題目睇佢嘅講法啱唔啱啦。咁例如舉例，我哋就睇其中呢一條啊。呢一條咧就講緊有公立醫院咧嗰啲病人有條手帶有 QR code 嘅，咁有3個重複嘅 QR code。咁佢呢度就問你啦，1、2、3邊個係正確？點解要有3個？點解要戴喺個病人個手帶嗰度？咁我哋睇下佢講解說得啱唔啱啦。選項1同2係正確嘅，因為咧部分條碼損壞咧仍然能夠讀取數據。呢個咧就係 QR code 有一個我哋叫容錯嘅能力，即係話呢個 QR code 你咧遮咗一小部分咧，其他部分可以補足到嘅，呢個叫容錯能力。咁佢呢度有講說到啦，不過佢冇講到嗰個專業字眼叫容錯啦，並能夠提供更多資訊啦。選項3嘅掃描方向 QR code 咧，當然唔使處理佢嘅掃描方向啦。咁所以你見到佢嘅解說咧都係對路嘅，有解說到有正確答案啦，同埋話俾你聽點解正確同埋點解唔正確咁樣啦。我哋睇多一條啦。譬如呢一條檢測有一個人咧9166，佢入咗9I66，咁我哋睇下原本個題目，睇下佢個提要啱唔啱啦。就係呢一條啦，原本係9166就變咗9I66。咁你發覺咧，學生係唔使退翻嗰個題目嗰度嘅，佢睇個提要大概就知道要考乜啦。咁有呢幾種檢查係邊種檢查咧？咁
咁佢就話呢個係一個類型檢查，因為咧 I 如果我哋 set 佢個檢查係一定係數字嘅話咧，佢入咗 I 咧就會檢查到佢有錯誤啦。咁佢就知道呢個係一個類型檢查啦。另外佢話俾你聽咧，其他例如基數檢驗啊、檢查數位啊，都係唔啱用嘅。咁當然啦，呢個係我話要有扼要嘅解説啦。如果我咧叫佢可以用多啲字去解説咧，我當然預期佢話俾佢聽，檢查數位咧就係要有公式計算嘅，而呢度英文字唔適合啦。基偶檢驗咧就係呢個二進制檢查啦。咁如果我嗰個 prompt 冇限制得咁緊，如果你留意我個 prompt 咧，要扼要、具有重點且易懂、具啟發性，而且要150字之內。咁所以咧，我係框住佢，唔俾佢寫得咁詳盡嘅。如果你咧可以慷慨啲，佢寫詳細啲都得。咁呢個咧就係佢呢個本身呢個聊天呢個 ChatGPT 4O 用喺幫我哋寫 MC 解説嘅一個應用。咁咧你見到咁多條，佢全部都有扼要嘅説明，同埋有簡單嘅解説點解要咁揀咯。咁呢個測試就大致上就係咁啦。咁至於呢個平台，我哋學校買唔買咧？咁當然要我哋嘅同事，究竟多唔多同事覺得佢啱用嘅話咧，咁就我當然覺得佢都相當幫到教學手，令到繁忙嘅工作期間可以用短時間做咗一啲咧有質素嘅東西出嚟俾學生啦。